有冇人同我一樣，屋企裝修仲未搞完，就已經急到一日去睇幾百次進度，裝修完又即刻上，下個月就搬入去。但無論你用幾靚嘅建築材料，新裝修屋企都會有甲醛釋放。考慮到健康問題，就買咗呢部專業空氣清新機 AirPro 4i68，一開機先知室內空氣有幾差。開智能模式唔使10分鐘。空氣質素就已經明顯改善，淨化效率咁高嘅原因係因為佢採用專業嘅立體塔式結構同3層超厚濾網，頂層係13級 HEPA 濾網，可以過濾細菌、病毒等污染物。懸浮粒子累計淨化量是 cm 值超過標準85倍，相當於買一部頂85部普通清新機嘅效果。中間層係足足5公斤重嘅活性炭濾網，甲醛淨化能力超過標準5倍，有效分解甲醛、淨化苯或等氣體污染物。底層係初效濾網，可以阻隔灰塵、寵物毛髮等大粒污染物。3層濾網深度過濾加塔式結構，一次過淨化空氣，避免2次污染。出風口做到零懸浮粒子排放，同時通過嬰幼兒安全認證。家中有小朋友都可以放心使用。更專業嘅係採用德國意式風機，風力強勁彈靜音，配合雙層真空密封結構，夜晚使用都唔會嘈。配合5寸大屏幕，可以實時顯示空氣質素、溫濕度數值同濾網壽命。裝修完準備入住，或者家中有寵物、小朋友嘅，不妨考慮呢部專業級空氣清新機 AirPro 4i68。